你想食乜嘢？呢個細呢啲係咪幾錢啊？你8個一份，呢啲靚唔靚啊？睇下先，揀下先，甜甜㗎，揀一揀先。唔該。得。我諗由我識講嘢開始咧，到依家都係咧，每一日都會有人問我點解你識講中文嘅咁樣。其實我都幾中國化嘅嚇，我係同奶奶住嘅。咁有好多即係中國嘅傳統嘅習俗啊、過年啊等等，我都係好重視㗎咯。咁即係我覺得可以話，即係我係一個外國人養嘅中國人啦嚇。簡單啲形容就係一隻雞蛋啦嚇，因為外邊白色裏邊黃色嘅。呢個外表擁有碧眼金髮，但係講廣東話比好多香港人更流利嘅女人叫做 Sharon。喺與別不同嘅成長過程中，佢曾經都對自己嘅身份產生懷疑。我呢個家庭呢就好特別嘅，我父母呢都係美國人啦，咁但係呢我就係喺香港出世嘅，因為呢我爸爸呢就係一個宣教士啦，咁佢喺1969年嘅時候就嚟咗香港啦，咁細個喺屋企呢好多時呢我哋都係講中文嘅，身邊啲朋友大部分都係中國人啦，咁同埋2歲半呢已經去啲幼稚園，即係普通中國人嘅幼稚園嗰度讀書㗎啦，細個啲同學仔就成日都嗌我做英文人嘅，咁咧就覺得自己好似同佢哋唔同咁樣咯，咁啊即係成日都話英文人啊，嗰個英文人啊咁樣，咁但係即係其實除咗照鏡之外咧，都唔知自己係外國人嚟嘅，咁啊即係反而我同我細佬都慣咗同啲中國嘅小朋友一齊玩啊，咁記得我哋有陣時會翻美國啦，我哋3年翻去一次嘅，咁翻去美國咧反而覺得咧好唔慣啊，咁我細佬有一次咧就喺個超級市場嗰度咧就拉住我媽咪嘅衫就話：媽咪你睇下幾多鬼佬幾多鬼婆咁樣喎，咁所以其實成長咧都有一啲所謂嘅即係英文叫做 identity crisis 啊，即係唔係好知自己係咩人啊。雖然喺教會長大，但係好似好多香港嘅年輕一代咁 ，Sharon 都曾經有過迷失叛逆嘅時候，幸好佢最終浪子回頭。所謂反叛期啊，咁啲同學仔又中意出去玩啊，咁咧就覺得咦都好喎，跟下佢哋啦咁樣落 disco 啦，所以雖然都未夠稱嘅所謂，係啊，咁我聽講都好細個，中1中2，咁啊又打扮即係化晒妝啊，跟住咧見到啲朋友咧就食煙啦，其實自己都唔中意食嘅，覺得好臭咁，但係即係為咗同啲同學一齊，咁啊同埋咧又即係我嗰班朋友又好中意講粗口嘅。咁咧以前本來就即係完全你即係教會即係牧師嘅女，梗係唔會講粗口，但我又開始發覺咧，哇自己都講粗口啦。好多時咧，其實都喺屋企講好多大話嘅，內心咧又知道其實呢啲唔係真正我要嘅嘢咯，唔係真正滿足到我。咁我好記得有一次咧，我就即係喺教會嘅即係聚會裏邊啦，我眯埋隻眼啦，當時喺度祈緊禱，咁我就真係見到一幅圖畫好清楚，就係見到耶穌咧，佢就伸出佢一對手，咁嗰對手好清楚睇到有釘痕嘅，即係有窿嘅兩隻手。咁佢咧就話：阿 Sharon， 你知唔知道我係為你而死㗎？我好愛你，我要咧去使用你嘅生命嚇，你唔好再咁樣落去啦。係一個好溫柔嘅聲音。咁由嗰次咁嘅經歷開始咧，我就知道我真係要翻去神嗰度咯嚇，我唔應該再咁樣過呢啲咁嘅生活。愛中國、愛華人係爸爸畢生嘅宣教心願。當 Sharon 首次踏足呢一片黃土地，佢發現呢一個原來係薪火相傳嘅使命。我爸爸就真係好愛中國嘅，咁佢即係甚至咧由細到大點解要我哋學好中文咧？佢就真係想我哋一家咧都係喺香港啦，喺中國嗰度去侍奉神嘅，去將福音傳俾中國人。15歲嗰年啦，跟我爸爸咧就去到中國嗰啲地方去探訪當時嘅一啲農村嘅教會，嗰一次嘅經歷咧改變咗我成個生命。嗰一班嘅基督徒咧，佢哋嗰種嘅禱告啦，嗰種對神嘅渴慕咧，係我真係未見過嘅。為咗信仰嘅緣故咧，要坐監，咁但係佢哋話佢哋冇後悔，咁佢哋都話喺監獄裏邊經歷好多奇蹟啊。通常佢哋離開嘅監獄嘅時候咧，成個監獄都信晒主嘅，因為佢話咧監獄裏邊啲人其實好多問題，包括啲獄卒。佢哋就會為啲人祈禱，神就會應允，好多神蹟奇事會發生，好多人病得醫治啊，有啲盲嘅睇翻啊，甚至真係有一個咧，佢真係親口同我講，佢話咧，佢真係試過咧喺佢被鎖起咧，隻手同埋隻腳都喺監獄裏邊被鎖起，但係佢祈禱讚美咧，啲鎖鏈係開晒，連到門都開埋嘅，咁但係佢話佢冇走到，咁最後尾咧帶埋個獄卒信主，
真係就係即係好多呢啲咁一路聽嘅時候，哇！我覺得哇，原來神咁真實嘅。咁同埋嗰一次嘅經歷咧，令我最大嘅感受咧就係、去到嗰個地方，我都好似返咗屋企咁樣。我見到嗰啲人嘅面孔咧，產生一種莫名嘅愛啊！我覺得係啊，我都好愛佢哋。咁我就喺嗰個時刻咧，我就即係感覺神佢同我講咧，就係、我一生一世咧都要去服侍呢啲嘅中國人。立下一生嘅志向 ，Sharon 亦揾到伴隨佢去實現嘅同路人。由拍拖到結婚，佢自覺經歷緊一個浪漫嘅童話。阿生都係一個幾浪漫嘅人嚟嘅嚇，口甜舌滑嗰啲啦嚇，咁都氹得我幾開心嘅。喺開始嘅時候佢有啲定情，好肯定你就我哋終身伴侶咁樣，想揾啲有意義嘅嘢送俾佢啦。咁當時寫一首歌俾佢啦，咁成為我哋嘅即係戀愛嘅開始。不過喺屋企鬥嗰啲吉他啊，又錄埋音啊，咁去到海灘，仲要去海灘添。咁去海灘就咦〜俾嘢你聽咁塞個 headphone 喺耳仔度，咁行喺呢個淺水灣，哇！啲浪打埋嚟嗰岸邊啊，咁但係有少少凍凍地啊，即係因為自己都覺得有啲冇咁凍。咁即係而家聽翻都覺得幾老土，不過當時覺得好冧啊。拍咗拖兩年度啦，咁我哋就結婚。嗰2年好開心嘅，即係又冇嗌交啊。結婚嘅時候咧係好童話式嘅。就真係好似白雪公主嫁俾白馬王子嗰種感覺嘅。我哋教會有成幾十個小朋友咧，咁咧就攞晒啲波波咧，咁咧就喺嗰個嘅行入嚟嗰條婚禮嗰條走廊嗰度咧，咁咧就攞晒喺度。其實我唔知嘅，係一個 surprise 嚟嘅，係啲弟兄姊妹做。咁我入到嚟，我先至見到，哇，好靚啊！我行入嚟嘅時候就係佢唱住佢寫俾我嗰首歌行入嚟嘅。咁我亦都寫一首歌俾佢。咁我行到入嚟之後咧，我就唱翻首歌對住佢咁樣唱嘅。所以係一個，即係我哋兩個都好中意音樂啦。我中意唱歌，佢中意彈吉他，即係一個幾即係人哋睇上嚟係一個好浪漫啊，幾匹配嘅一對咯。喺愛情路上一直無風無浪，不過一個毫沒來由嘅疾病，令新婚夫婦學識點樣攜手跨越婚姻路上嘅第一道難關。我最記得嗰陣喺盟約嗰陣啊，哇！你一生將你最好嘅俾太太啊，無論係健康快樂，我哋都同你廝守。即係講完冇半年啦，咁太太突然間一個好奇怪嘅醫生話呢叫類風濕關節炎。個醫生亦都同我講，佢話你唔可以有小朋友，因為你食緊類固醇嘅藥。如果有小朋友，個小朋友會畸形嘅。咁即係對我嚟講，當時咧真係好大嘅，唔知發生咩事，晴天霹靂啊！當時我問好多點解咯，我話神啊，點解啊？點解會有呢個病啊？咩嚟㗎？我都即係之前都未聽過咩類風濕關節炎，但係好痛咯，每一日起身都好痛咯。即係連行路都覺得好辛苦啊！連揸筆都覺得痛啊！即係做每一樣嘢都係好似每一步做每一樣嘢都係痛，好無助又 share 唔到嗰種痛苦，只能夠喺側邊講一啲鼓勵嘅説話，即係喺側邊為佢祈禱。我都曾經自己禱告話：主啊，寧願我痛好過佢痛啦。喺禱告裏面覺得神突然間突然間覺得神唔喺你身邊，抌咗粒石仔落個井，冇咚一聲嗰種感覺。見過好多神蹟奇事，見過神嗰個偉大，但係唔知點解到自己發生喺自己身上嘅時候咧，真係一啲信心都冇。我同佢講，我話不如我哋離婚啦，我哋啱啱結婚啫，唔緊要嘅，咁冇話要你照顧我一世啦。即係我竟然講啲咁嘅説話，好傻，因為覺得即係唔想連累佢啊。神首先醫治翻我嗰個信心啊！好多時因為嗰啲人為我祈禱咧，我好感受到神嘅愛係好大咯，真係可以從內心裏邊講我話神啊！即使我唔得醫治，我都仍然會讚美你。神好奇妙咯，就即係透過有一個我哋教會有個弟兄嘅親戚啦，咁佢咧就即係喺台灣嗰度做醫生嘅，咁啊又識中醫又識西醫，咁佢咧就即係啱啱翻嚟香港，咁咧有一次即係我就去揾佢，咁佢咧就開咗啲中藥俾我，咁我都唔知係因為嗰啲中藥定係因為啲人祈禱個時候到啊，咁我就1個禮拜啫嘛，咁就又有一日起身就完全係康復咯。咁到依家已經係9年多嘅時間，係冇復發過。